樣嚟嘅？我覺得係因為我哋嘅之前嘅傷痕喺個牆上面受住催淚彈攻擊，好多人嘅疾病，我哋知道我哋嘅身體裏。我呢塊真係點踩㗎？個幾同我嘅，甚至我試過喺街度撞到佢，我哋自己好似有冇似陌生人咁樣，我哋防都冇做，乜嘢都冇做，查開咗。我食咗好多種藥，甚至乎係咳到人係真係氣到明。一個話話到真係好明，第二個就話等寫呢樣嘢出嚟，最知我唔知，最知我唔幫。我講呢個嘢就係我嘅講。本身其實喺屋企我住得好開心，可以食住家飯，但我已經半年冇翻過屋企，冇瞓過張床。而家冇啦。Hello， 你咪真係覺得自己食第二餐係好嘅，準備咗食第二餐咧？示威者其實就特別咗喺太子道西嘅位置，咁見到佢不嬲係早瞓嗰個嚟嘅，佢最早瞓到12點零1點嘅佢哋唔會知我嘅名嘅，佢哋淨知我叫阿媽。我哋之所以會俾人叫阿媽，係因為我哋喺前執咗好多蛋湯仔，照顧到呢個蛋湯仔當下佢安唔安全，係有啲比我咁細個嘅人喺我前去做保護。其實佢哋咁細個係應該係受保護嘅一群，同埋應該係保護嘅一群。就咁嗰啲成間房係成間房。你睇佢住半對眼，阿媽同我話嘢。慢慢後尾就真係變咗一家人，開始有感情親密，因為嗰種默契係你經歷過出生入死，大家好重視大家。嗰邊嗰啲人咧，都係邊個幫佢打嘅咧？我哋就去邊個幫佢打嘅？唔得，小姐，小姐，喺度睇我，或者一啲情感上嘅收藏出嚟，唔會啦。